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學，今日翻嚟玩 Minecraft。紅色教學啊！我細佬，你唔好嘈啊！明明空㗎呢個，明明就係空咗筆記都擺明呢啲係。同個觀眾講呢，呢個係好易整嘅紅石教學嚟嘅咋，唔係之前嗰紅筆石 server。呢一個就係咁樣啦。大家知唔知道原理呢？原理就係連閃器啦。教大家側邊嗰啲呢，唔使理㗎啦。首先呢，就要攞紅石一個，唔係紅石幾個啦。紅石應該好易揾嘅，漏斗就要3個，投擲器就要1個，然後就嗰個乜話？呢個都要1個，呢個都係要1個，就係咁樣先，咁樣。然後就坐喺呢個度放。我細佬去玩緊盡量食極呢，先有少少盡量食極嘅聲，咁樣就掂啦。就係咁樣大約。係筆記啫，頭先。最多每次放1粒嘅啫，除非你眼界好好啦。咁樣就唔會出事啦，但係一定要準時整到嘅，唔準就會錯。因為個紅石教學好簡單嘅，梗係唔係咁簡單啦，仲有其他嘅紅石教學，我要翻去打火機。點入去呢？係啦，我炸過嘅呢個地方。呢個係新嘅說話，所以唔見之前嗰啲嘢啦。而今日就教，諗下先。呢個教大家用發射器啦，紅石嘅發射器。首先第一個呢就係路軌嘅，仲有礦車呢。礦車啟動呢個係先啦，然後再令佢着，咁就會噴咗上去㗎啦。然後下一個用途呢，就係射箭，估大家都應該知㗎啦。就咁樣攞返走先，唔一定用嗰啲漏斗，大家有方法可以令，因為我想去連線啦。
然後呢度再放一個中斷器，經常出現嘅中斷器，係咁樣先啦。然後我就放晒入去，然後就會慢慢漏落去㗎啦。漏唔到落去樓下喎，即係我整錯咗啦。其實呢，我係想整連線器，不過呢，我又怕麻煩。算啦，我而家就唔怕麻煩咁樣整俾大家睇啦。我就唔用最快嗰個啦，今次攞翻啲箭嚟啊！就係咁樣。呢個之前教過大家㗎啦，要剔兩下。發射器，陣間就會射箭出去㗎啦。睇，射箭，越射越高咁嘅，係唔一定要射越高。射咗隻豬，仲有幾個用途嘅，攞兜水或者用蠟就可以咁樣。咁樣又倒咗桶水出嚟啦，咁樣再倒咗桶用蠟出嚟，然後再噴咗個桶出嚟，之後又再噴咗個桶出嚟，就係咁咯。同埋而家對面有冇火球呢？ gas 嘅火球應該冇啦。gas 嘅火球係啦，仲有噴藥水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我試下呢個得唔得先？因為呢，我電話版發現呢，俾大家睇下啦，好神奇嘅事件會發生嘅。咁就試下用呢個得唔得啦？唔得，我就咁掉咗啫。佢掉埋出嚟添喎，我係要噴劑佢就先就咁樣掉出嚟嘅。佢應該放唔到入去啦，如果係咁嘅話。同埋呢，經驗值平都得㗎。喺呢度借啲。喂，出事啊！駁翻上去。就係咁啦。咁樣呢一個頭紮器就係紮嘢嘅啫，不過佢紮得比較遠嘅，佢淨係識得紮嘢嘅啫。嚟懟啲嘢入去啦。如果喺呢一個度，唔係喎，發射器係，總之呢一個周地經驗嘅，呢一個就係掉嘢，其他箭啊嗰啲全部都唔識嘅。嗱，我而家攞隻箭嚟示範，攞翻呢啲出嚟。咁樣掉出嚟俾你，再咁樣掉出嚟俾你，然後又再咁樣掉出嚟俾你，就係咁啦。咁今集嘅同學教學係咁多先啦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呢，就撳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片啦。係啦，咁呢，各位觀眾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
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